咁我而家咧身後咧就已經去到我哋佩魯賈嘅酒店啦。咁佢就係一個城堡古堡風嘅酒店。最重要咧，帶大家睇下呢一個景色。點解我要 book 呢一間酒店咧？就係為咗而家背後呢一個景啦，真係超級之靚，係一大片嘅山啦，同埋配上呢一個藍天白雲，真係超級之靚。而家咧，我哋就去 check in 啦。咁我哋今日大部分嘅行程會去呢一個愛情怎麼翻譯嘅主要拍攝地點之外咧，亦都係會大部分時間會留喺呢個酒店度休息嘅。因為我而家咧就已經入住咗我哋嚟到佩魯賈嘅一個酒店啦。咁今次咧就特登揀咗呢一種好似有古堡風、城堡風嘅一間酒店啦。咁咧就係因為想體驗一下喺呢啲古堡生活嘅感覺啦。咁所以咧就特登揀咗係呢一種風格嘅酒店。咁而家咧就帶大家 room tour 一下先。嚟咗意大利幾日咧，終於見到呢啲古式嘅廁所啦。咁樣睇咧就好似有兩個廁所咁啦。呢個咧就係平時你去大小二便嘅廁所啦。跟住另外呢邊咧就係一啲洗 pat pat 嘅容器啦。咁呢個毛巾咧就係攞嚟抹屁嘅用嘅。呢間酒店咧都會有呢啲沖涼嘅用品啦，同埋竟然係有拖鞋嘅。嚟咗歐洲咁多間酒店，暫時遇到第一間係有拖鞋俾嘅酒店。咁點解要 book 呢一間房呢？就係為咗出邊嘅呢個景色啦，超靚啊！呢個景。咁我哋就由羅馬出發啦，就而家嚟到呢個佩魯賈啦。咁搭咗大概2個鐘左右嘅火車啦，咁就嚟到呢個地方。咁我哋咧下一站咧就會去佛羅倫斯。咁我哋就會揀佩魯賈咧作為我哋呢一個停留嘅點啦。咁係因為咧最近呢個超紅嘅韓劇《愛情怎麼翻譯》咧，就係呢一度取景。咁所以咧我哋就特登嚟呢一個城市作中心點逗留，跟住然後就順便欣賞下呢個城鎮啦。佩魯賈大部分主要嘅景點都係喺山上邊。大家喺火車站出嚟之後，就可以轉搭呢一個小型山上纜車，咁就可以直達佩魯賈嘅古城，行主要嘅景點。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一個佩魯賈嘅其中一個景點啦。呢一個咧就係一個歷史嘅地標啦，咁就係好似一個地下城堡咁樣。咁呢個地方你睇落去咧，好有呢一個哈利波特 feel，唔知點解，因為全部都係呢啲石屎牆喺個地下城入邊，周圍通去唔同嘅地方。咁呢一個地方咧，亦都係出名做朱古力嘅城鎮啦。咁喺呢個城鎮上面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朱古力嘅鋪頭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去緊呢一個愛情怎麼翻譯嘅其中一個拍攝重要場地啊。咁就係呢個11月4號嘅廣場。咁而家咧就行過去。到咗啦！咁我而家咧身後嘅就係呢一個愛情怎麼翻譯嘅拍攝場地啦，好靚啊現場。跟住咧後邊呢個位咧都係一個經典嘅拍攝場地。呢度咧就哇好大風，而家係4月啦。咁我哋呢個時間嚟咧都算係應該係淡季咯，係4月份，仲係超級之凍。而家呢個喺山上面咧係超級之大風，咁現場咧都唔係話真係好多遊客咯，都有嗰啲好似呃錢黨咁樣咯。但係我哋暫時嚟咗意大利第一次遇見嗰啲呃錢黨，但係估唔到喺呢個咁遠嘅地方會見到。男女主角又喺呢個位度行過啦，跟住又喺呢個商場度。佢哋有傾過偈啦，跟住就試過坐喺前面嗰個石壆嗰度傾偈。今次我哋嚟到意大利中部嘅古城佩魯賈。佩魯賈係一座充滿中世紀氣息嘅山城，
石磚路、小巷同古老建築真係靚到好似電影場景一樣，而韓劇《愛情怎麼翻譯》其實都有喺呢度取景拍攝。劇中金宣虎同高允貞曾經就係喺呢一個佩魯賈最有名嘅11月4日廣場相遇，背景仲有超經典嘅馬焦雷噴泉，真係浪漫感滿分啊！另外劇入邊有好多好有氣氛嘅場景，亦都喺佩魯賈嘅稻草古道拍攝。呢一條中世紀步道本身就好有歷史感，加上山城嘅景色同埋安靜嘅氣氛，行落去真係有一種置身喺韓劇世界嘅感覺。我自己覺得佩魯賈最吸引嘅地方就係佢唔似羅馬、佛羅倫斯咁多人，有一種慢活又浪漫嘅感覺。如果你本身都有睇《愛情怎麼翻譯》，又或者好中意文青感覺嘅意大利小城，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嚟一次感受下呢一種慢活嘅氛圍。咁呢一條路呢，就係佢哋男女主角喺度 kiss 嘅地方。跟住而家呢個位呢，就係女主角經過買嗰個冷帽嘅地方啦。大家行完《愛情怎麼翻譯》嘅景點之後，我哋就去食晚餐啦。因為我哋嘅酒店都喺山上面，附近都冇乜餐廳，所以我哋就喺酒店嘅餐廳入邊食晚飯啦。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酒店樓下嗰間餐廳度食晚飯啦。咁佢咧係有呢個米芝蓮推介㗎，咁所以咧就超級之期待啦，睇下好唔好食。咁咧而家咧我哋就嗌咗呢個生牛肉塔塔啦，跟住嗌咗個黑松露嘅意大利雲吞，跟住嗌咗個羊架，仲有南瓜湯。就係咁啦。講下點解我哋喺佩魯賈嗰度停留呢？咁因為我哋今次呢個 trip 咧成3個禮拜啦，咁每日咧都係特種兵行程啊，幾乎係因為想睇多啲唔同嘅景點啦，同埋我哋第一次去咧好多地點咧都好想去睇啦，咁都係一個非常之長嘅行程啦，所以咧為咗想可以之後嘅旅程都繼續咁樣去繼續睇爆佢，咁所以咧我哋就揀咗喺佩魯賈度休息大半日時間啦，中午嘅時候去到呢個地方，跟住可以周圍行下，咁我哋就已經係有大半日時間咧，就係都係會留喺個酒店度休息啦，然後去睇下啲自然嘅山景啊，跟住然後夜晚就先落嚟食飯，係過一個休閒嘅一日啦，咁就可以為之後嘅行程充電，然後就可以繼續去玩啊。咁而家咧就嘢食嚟到啦，咁我哋就食嘢先。The next day。咁我哋而家食早餐。我哋入住呢一間嘅酒店係會包埋第二日嘅早餐。咁早餐方面雖然嘅種類唔係話好豐富啦，但係基本嘅麵包啊、甜點啊、水果咧都係會有齊晒嘅。咁食完早餐之後，我哋就喺酒店附近度坐低休息下、行下，欣賞一下佢嘅自然風景。好正啊！咁樣攤喺度欣賞呢個風景，休閒。等差唔多夠鐘，我哋就正式去下一個地點佛羅倫斯。我哋佛羅倫斯再見啦，拜拜。